歡迎翻到嚟黑珍珠嘅認真的事。戇鳩講，今日呢，我就想問下大家，究竟乜嘢係性格問題呢？因為呢，身邊成日都會有人講話，哎呀，我唔覆機呢，係因為我係一個 I 人嚟嘅，所以我唔想同你傾偈嘅。唔係啊，係因為佢哋會話我係一個唔覆機嘅人咯，哦或者我係一個唔睇手機嘅人咯。跟住仲有，我係唔中意講電話，我係一個唔講電話嘅人。你咯，呢個係 preference 咯，係，但係都可以聽噶嘛。可以啊，但係唔係即係對我嚟講，純粹打電話係要去到最緊急嘅時候先係打電話嘅。你成日都無啦啦打電話過嚟問我，喂，陣間食咩啊咁樣，即係呢啲係可以 WhatsApp 溝通嘅事，係啊就唔需要特登打電話嚟，所以我就避免打電話啫。但係你有同我講你唔中意講電話嘅，咁係好事嚟嘅。我哋有係啦 communication。係咯係咯係咯。係另外係可以講電話嘅，如果你有急事或者一啲好冗長嘅事嘅話，係啦，我會寧願聽電話而唔聽 voice message 嘅。voice message 唔聽啊？唔聽啊！啊，voice message 幾好其實。我覺得佢自從出咗嗰個2倍功能之後，我就多用咗咯。我係會覆，即係我係會 voice message。好啊，咁陣間見嗰啲人嚟，你係阿婆嚟嘅喎。方便好多。同埋有時咧，我好唔中意打字咯，因為我係一個唔中意 text 嘅人咯，所以我就會，如果你真係同我 text 嘅話，咁我會 voice message 你咯。好多選擇而家。係啊。嗯。但係你會唔會因為你唔中意打字，所以你就唔同人即係唔覆機啊？唔會啊，我覺得呢個係藉口咯。所有呢啲話我係一個點點點嘅人呢，然之後去做一啲令到人哋唔開心或者唔中意嘅嘢呢，係一個藉口咯，係一個 red flag。係個 red flag 咯。啊，仲有啊，係即係譬如呢，我成日都會諗嗰啲，因為我自己係嗰啲好容易就會睇埋身邊嘅人嘅需要啦，然之後問下大家。但係呢樣嘢係 extra 噶嘛，即係譬如我陣間出去買嘢，你有冇嘢要買啊？咁樣我就會問埋人啊。咁但係人哋唔問我呢，我就會有少少唉咁樣咯。跟住佢哋就會話我係一個因為我諗自己先嘅人咯。你記唔記得我即係你諗自己先。人哋啊，人哋係話我諗自己先，我唔會諗你。所以我會唔記得咗咯，我冇心嘅。咁呢個都唔算係性格問題。唔算係，我覺得佢哋係冇嗰種係 awareness 冇嗰咯。個 awareness 咯。係咁，但係佢可以 build 噶嘛呢個 awareness，慢慢。但係你 build 係咪一定好呢？即係如果你出去買嘢，你一定要諗其他人先嘅話，咁你咪冇咗自己咯。冇咗自己，或者你出去買嘢，你係買嘢俾自己嘅即係啫嘛。順便買埋俾但係人啊嘛，人哋唔會可以。expect 你一定要買俾佢噶嘛。哦，係啊，係啊。係咯即係做多咗嘅。其實係啦係咯，同埋人哋會覺得你做乜要買埋嘢俾我？你出去買嘢關我鬼事啊？嚇，都會咁諗嘅咩有啲人係會咁樣㗎。 ？OK，但我係接受唔到性格問題。呢個解釋係真係好差㗎。係啊，你有冇經歷過一啲咩嘢？人哋用呢啲咁嘅例子？咪就係嗰啲即係可能喺人哋面前講咗某一個人啲壞話咁樣啦，之後你就翻去同佢對質咯，之後就話你做咩要將我啲嘢講出去？冇計啦，我性格問題嚟嘅，我不嬲都中意同其他人傾偈噶嘛，咁樣嗰啲。我即係話自己分享欲好係啊係強。啊係啊，之後就話冇計啦，咁我中意咁樣啊，咁咯。 OK，我覺得呢啲係其實小公主病咯，添咯。即係 you mean blame 性格問題，係啊係啊就係啊係公主病嘅行為。少少啦，我唔敢得罪人，我覺得可以更好咯，大家都。唔係因為點解佢會賴性格問題，就可能因為佢由細到大爹哋媽咪好錫佢，然後佢冇嘢賴，即係佢唔可以，即係佢爹哋媽咪一定唔會話係佢問題噶嘛，即係如果佢好錫佢嘅話。就係你嘅性格係咁樣咯，係啦咁每個係啦人都唔同㗎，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唔需要為咗人哋而改變自己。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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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繼續做自己就得㗎啦，因為佢唔會話俾佢聽，原來咁樣係唔啱咁樣咯。仲有咧，啲人好中意賴 MBTI 咯，同埋星座咯。星座係冇計啦，雙子座係咁㗎嘛。唔得咯，我覺得有啲人咧好中意衝出嚟柒啦，我就係然之後一時一樣㗎啦，因為我係雙子座咯。好乞人憎啊！呢啲 no 唔接受啊，大數據嚟嘅咋，你雙子即係嗰啲咩星座咧，其實係可以參考一下咯，但係代唔代表你一定係所有嗰個月出世嘅人都係咁樣嘅性格係啊，咁咪好咧？混，即係成個世界就係得12種人咁你唔好信埋咯生肖，成年，即係我龍成日愛食屬龍噶。係啊，今年大家一齊發達咁樣耶！
咁但係生肖仲有時辰八字噶嘛，仲計埋出世年月日嗰啲。但係我覺得星座係真係偏唔可信咯，同埋即係佢可以有參考嘅價值嘅，因為佢都係一大扎人出嚟統計出嚟 sample size 嚟噶嘛。但係如果你攞星座嚟做擋箭牌呢，就係 no no。我覺得星座係可以好快咁樣打開個話匣子嘅啫，即係我好中意問人你咩星座㗎，但係我唔識嘅。哦，你雙子座，我唔識嘅，咁係點嘅雙子座咁樣咯？咁你係唔係咁樣啊？咁樣咯。哦，即係你攞嚟傾偈。雖然我都覺得我自己個星座係幾貼合我嘅性格。唔係啊，但係呢個係嗰個 confirmation bias。係啦 confirmation bias 嚟嘅啫嘛，因為你淨係想聽你想聽嘅嘢咯，嗰啲。星座入面嗰句子，佢成句嘢係好中立噶嘛，套落邊個都得噶嘛。咁雙子座係咩啊？雙子座係忽冷忽熱咯。仲有呢？之後善變咯。雙子座嘅男仔我知道都係渣渣地嘅。係咯，即係咁樣講咯，但係我就唔渣嘅。我係獅子座咯。就好自我咯，係嘛？自大。比較容易驕傲啊，即係負面嘅容易驕傲啦，跟住。比較強勢啦。咁但係其實每個人都有佢強勢嘅一面噶嘛。然後佢仲有一個 point 嘅，佢話獅子座就係好似一隻貓咁樣咯，即係對人可以好兇猛，同時亦都可以好溫順咯。咁其實每個人都係㗎啦，即係每個人領導才能咯。咁每個人喺某一個情況之下都一定會可能需要做領導嘅角色㗎嘛。係。咁然後你就會有才能咯。咁如果你認知中自己唔係一個領袖嘅話，咁你見到領導才能呢四個字，你自然就會 skip 咗佢咯。所以就已經完全冇放入眼內。係啊，你試下喺你嗰篇星座入面揾啲同自己唔 match 嘅字啊，可能同自己 match 嘅字係50-50嘅。哦，我覺得大家都應該咁做，大家都可以試下。跟住呢，我想講翻 MBTI 啊，就係呢。即係我哋都係 ENFP 噶嘛，係啊，但係我哋唔一樣咯。我們不一樣。咪但係咧就會聽到我 ENFP 之後咧，就喺度同我講，咁你咪咁咯。跟住好多時候我都會話，都係嘅。點解啲人成日都話好多 ENFP 喺佢哋生命中咧？就因為 ENFP 嘅人好中意話自己係 ENFP 咯。亦都會周圍同人講我係 ENFP 啦，跟住之後就搞到好似好多人都係 ENFP，只不過其他人唔會特別。將自己個 MBTI 好張揚地講出嚟。因為 ISTJ 嗰啲人就係我唔會乜嘢。大家好，我係 I 嘅。總之佢唔會做呢一步先咯。係啦，所以你就唔會知咯。不過 MBTI 都係唔準㗎，我覺得都係大數據嚟㗎咋。MBTI 你自己 perceive 㗎嘛。係啊，你自己覺得自己係點啫嘛？你自己想成為一個 ENFP，你咪係一個 ENFP 咯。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好想成為一個 J 人㗎。我會自己填到自己變 J 咯，跟住之後我就我好似變 J 咗。即係就你會唔會每日按時做好你嘅 task 咧？咁樣我就我會。我會㗎。我會。你係咪好中意用 schedule 嘅咧？我好中意。寫咗同埋跟係兩回事嚟嘅。咁你覺得性格嘅嗰啲問題啊、缺陷啊，係改唔改到㗎？我覺得係有得改㗎喎。如果我哋呢個歲數都仲係有得改嘅。你覺得同年齡有冇關係啊？即係越大個就會越難改咯。因為你對你自己嘅信念啊、理念啊、belief 嗰啲嘢，你越嚟越深㗎嘛，每日都。係啊。咁你之後咪越難改咯。咁你覺得你細個，即係你仲係一嚿海綿嘅時候，你所吸收嘅嘢就係最影響你性格嘅東西。係啊，因為細個你對呢個世界係認知好乜都冇乜㗎嘛，冇乜嘢，乜都冇乜，即係乜都冇乜概念㗎嘛，所有嘢都。咁如果你喺一個點樣嘅家庭度長大，咁你好容易就會受你嘅後天因素而影響咯。所以啲人都係話，譬如邊間中學出嚟都有少少樣睇㗎嘛，邊間大學都有少少樣睇。因為你都仲係喺一個成長緊嘅階段，所以你身邊嘅人係會好影響到你嘅性格。係啊，所以可能話某間學校就有某款樣，另外一間就有第二款樣，係分到少少。咁所以性格有冇得改啊？你覺得？睇下咩性格咯。有啲乜嘢性格係可以改嘅？OK， 你覺得你嘅性格係乜嘢啊？OK，而家我哋係咪要 job interview 咁樣？你有3個形容詞形容自己性格。係啊。幽默咯。幽默係咪一個性格？幽默係咪性格啊？我覺得我有同理心咯。OK。跟住我好跳咯，個人。即係善變。係。同埋唔自律咯。即係懶散。咁你覺得你呢3樣嘢可唔可以改變啊？
我覺得啊，你會唔會有一日定落嚟啊？我覺得好難㗎喎，除非有啲大型嘅事件發生咯。即係可能你環境上面有啲好巨大嘅變化。係啊，即係我見啲人咧本身係可能好 F 嘅，變咗做好 T，或者好 T 變咗做好 F 咧。通常我問翻佢哋咧，都係經歷過一個好嚴重嘅 heartbreak 嘅經歷咯。哦，即係曾經係好感性主導嘅，係之後就因為有少少戀愛腦上身，之後就令到自己遍體鱗傷，係啊然後就係啊從此就我要理性咁樣去對待每一段感情。即係經歷咗一段好大嘅分手之後，就會變理性咯。咁由 P 變成 J 咧，你覺得要點樣？ P 變成 J 係咪好難啊？我覺得好難。我都覺得好難啊。我記得咧，我有個讀 psycho 嘅朋友啦 OK 跟住佢就話咧，其實佢好唔信 MBTI 嘅，因為咧，我記得佢話咧，性格唔係好一個兩極好易分法嘅東西，即係你唔係一係 I 就係一係 E 咯。即係你唔係一係善良，一係邪惡咁。係啦，咁你可能有啲情況對住老人家同埋小朋友，你可能善良啲，但係對住你唔中意嘅人，你咪邪惡啲咯。咁我覺得 I 同 E 咁樣係一個例子啦。譬如我自己都係，我喺公司我係唔講嘢嘅，即係工作環境係啊我係 I 到傻。但係如果係一個學校嘅環境咧，我係可以講好多嘢嘅。咁所以咧，嗰個你話 P 變 J 咧，可能都得嘅。我覺得變個位就係睇下你點樣去令到你啲即係唔同嘅 situation 上都做到咯。因為有啲人係如果一紮 P 人一齊去，即係我有意分發咗啲人啦，唔好意思。但係一紮可能比較唔中意規劃嘅人啦，就一齊去旅行。咁嗰個 tend to be 可能中意規劃啲嗰個人咧，可能佢平時都唔係好中意做呢啲嘢，佢係可以衝出嚟做噶嘛。咁咁所以就係性格問題，唔係一個原因咯，就係因為你就算你真係咁信奉呢個 MBTI 啦，你 P 嘅人你都可以做 J 嘅角色㗎。即係其實係一個藉口咯。係啊，我都想講個重點就係個藉口。同埋你有冇聽過啲人話唔係咁，但係有啲真係可能細個 let's say 家庭唔完整啦，咁就導致佢可能對於人嘅信任好低啦。trust issues 係啦嘅人，trust issues 嘅人啦，咁呢啲就可能真係性格問題嚟嘅喎，即係佢冇辦法相信任何人，而係冇辦法改變嘅喎。呢啲就係我想講改變唔到嘅位啦，就好似之前講嘅咩自卑自信啊、缺愛啊，跟住咩啊唔信任人，我覺得呢啲係靠自己嘅能力係好難改變咯。即係所以我哋眼中行為上面嘅性格啦，即係可能係唔識講笑話嘅，即係有個唔好笑嘅人，你咪睇多啲笑，試多啲就講到啦。你唔中意同人溝通嘅，你咪逼自己溝通，溝下你就會溝通到㗎啦。溝下就溝到。係咯。係。如果佢咁其實自信自卑係咪都可以 practice 出嚟？咪好似你上集講嗰個 mirror affirmation 咯。係啊。即係你係咁同自己。咁 trust issues 咧？其實都係可以建立即翻嚟㗎。係信多啲人啊！信下就信到人啊！信埋耶穌咁。好 Cool， 我哋唔開呢啲玩笑嘅。OK，respect，shout out to 耶穌。即係我覺得去到一個位，你係無法逆轉，完全係不能自控。即係譬如 depression 嗰啲，你係完全控制唔到你自己嘅情緒咧。我覺得係當嗰個性格係影響緊你生活上某啲機能嘅嘢嘅時候，嗰啲就係一啲改變唔到嘅性格咯。即係佢會令到你個人 impair。可能你呢啲情況，你就要 seek 一啲專業嘅幫助啦。就係去到呢個位先 seek 一啲專業嘅幫助啊？定係其實你即係可能有啲跡象嘅時候，應該就已經去咧？我係唔建議 self-diagnose 自己嘅，因為你睇嘅話，你睇嗰啲症狀，你一定覺得自己全部都係有㗎。即係好似睇星座咁係樣咯。啦。即係好似你有咩症狀，你問 Google，你一定係有癌症咁解咯。係啊。即係個道理。咁去到幾時先應該要揾專業嘅幫助啊？我覺得影響到生活係一個 indicator of 你真係需要 seek help 咯。如果你未影響到生活，可能你都仲有其他方法可以去處理一下佢。即係可能自我調解。係啦，或者睇下啲 self-help 書，睇下啲人哋嘅意見。但係去到一個位係不能自控，同埋可能你啲朋友啊、你身邊嘅人都覺得你咁樣好似唔係好掂咁喎，咁不如你睇下醫生或者去傾下偈咁樣。其實都唔一定去到睇醫生咁嚴重，可以係可能 therapy 嗰啲都係一個。咁嗰啲 therapy 我假設佢係可以改善到你呢啲嘢啦，咁都係印證緊其實性格係可以改變㗎喎。係喎。真喎。係啊，即係如果 therapy 係可以改善的話，係咪可以令到佢好啲？好啲，即係嗰啲有 trust issue 嗰啲人，咁佢透過 therapy 去改善咗，咁佢咪 trust 啲咯個人。唔係，但係我覺得 therapy 係又改善唔晒嘅，即係你啲人成日話咧
當佢真係嚴重到一個病啦，一個性格缺陷、一個人格障礙啦，你去睇幾多 therapy 咧，佢都係幫唔到你。其實你個病唔會好翻咯。嗯。咁所以睇下你究竟係一個即其實就係咁其實可能係環境嘅改變咯，因為我聽過好多即係真係有人格障礙嘅朋友啦，佢一直喺香港生活咧，就一直都係生活上面都係好多 impairments 嘅。之後咧，佢一移民咗去美國之後咧，即係我睇佢 social media，佢就好似換咗個人咁樣咯。都可能因為個環境唔同咗咯，佢中冇再學變大學咁樣都係一個環境，同埋佢冇再受屋企人啊嗰啲影響咧。嗯但係講緊佢以前喺香港嘅時候係好嚴重嘅喎，係真係要去睇醫生嘅喎。所以轉去環境都係一個好方法咯。呢個時候，不如我哋有請一個心理學嘅學生分享一下佢嘅高見。我想重複即係回應翻咧頭先講緊話做好多治療啦，會去到改變個性格嗰樣嘢。好多時候啲治療咧佢係唔係嘗試去改變你嗰個性格？好多時候點解會有一個心理疾病咧？就好多時候係佢嗰個想法，我哋話咧佢困擾咗自己。即係好多時候可能佢點樣睇自己啊，點樣睇世界啊，或者點樣睇人哋咧？我哋話有啲嘅扭曲咗嘅思想，導致咗佢好多時候就陷入咗個困境。咁可能即係有啲人的確天生，我哋話成日點解會有一啲心理嘅病啦，或者可能有一啲焦慮啊、抑鬱啊咁可能我哋會用一個樽嚟做一個比喻，可能有啲人咧一個樽啦，佢啲水滿瀉啦，咁好多時候咧佢就會出現一個崩潰嘅情況啦。但係我哋話可能有啲人咧本身嗰個水咧係本身天生咧滿啲嘅。有啲人咧天生咧係冇咁悶嘅，係咪嗰啲咩 neural？係啦，即係呢啲都係可能係一啲我哋話遺傳啦，有一部分都係嚟自你爸爸媽媽本身一啲嘅 genes 啊等等，係啦，唔同人咧佢對於 stress 咧嗰個忍受嘅程度都係唔同嘅，可能有啲人本身佢少少嘅 stress 咧，佢嗰個水杯就已經會滿瀉啦，有啲人咧佢係有好多位嘅佢個水杯，佢係可以承受到好多嘅 stress。但係佢個水杯嘅大細係天生嘅，定係可能好細個嘅時候？係啦，可能係啦，到佢㗎。可以咁講，就可能有啲人本身好細個個水樽，有啲人個水樽係好大個。咁當然呢個係基因有影響啦，同埋你細個嗰個發展都有影響啦。即係可能你細個有好多成功嘅經驗嘅，咁你咪會覺得自己係有能力去到解決好多唔同嘅問題。咁可能我就話個水樽你都會帶咗咯。但可能你細個本身係咁俾人責怪，係啦，係咁俾人責怪嘅，佢又冇乜成功嘅經驗，咁佢會慢慢覺得自己好多嘢都改變唔到啦，呢個就係話佢 learned helpless 啊，係啦，我有睇過啊，係啦，即係個習得性嘅一個無助感，因為佢會覺得我就算點樣都係失敗啦。呢個就係頭先翻返去嗰個價值觀咧，佢點樣睇自己，即係佢會覺得失敗咧，可能好多時候就因為自己做得唔好啊，或者我點樣努力咧，點樣都會失敗㗎，佢改變唔到嘅。如果你話教為我哋可能一啲水樽大啲嘅人啦，我哋會諗得比較樂觀啲嘅，可能會覺得失敗純粹可能係啦一時，可能係我唔夠努力，係唔係我個天資比較渣，係我純粹我唔夠努力，所以呢件事就去失敗。佢就可以覺得透過努力啊，或者透過其他嘢去改變個結果嘅，就唔係頭先我哋講個習得性無助嘅情況。咁我哋可唔可以用自己嘅能力咧，令到自己個樽變大㗎，或者令到個水嘅加力速度變慢？因為我記得 YLM 講過話咧，你要成為大海，咁你就可以裝到無限嘅。係啦，即係你有少少嘅負能量，咁你個成為大海就會好容易丟淡佢啦。即係好多時候咧，佢又頭先講咧話咪改變啲想法啊，好多時候咧。點解會有精神病啊、抑鬱啊、焦慮啊等等？就係頭先講個三角形啊，即係點樣睇自己啊、世界啊、其他人啊，咁可能佢出現咗啲好負面，即係入咗一個負面嘅漩渦入面。點樣去改變佢呢啲諗法咧？其實可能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想法，可能好多時候最常見就係災難化咗好多嘢。我哋話呢個衰咗，佢又諗好多唔同嘅後果啊，咁我一世人都會失敗㗎啦。骨牌效應係啦，骨牌效應。咁好多時候我哋就會點樣可以令佢辨認翻佢自己呢啲嘅陷阱？係啦，好多時候我哋做呢啲唔同嘅 treatment 就係，其實佢係好多呢啲病人咧，好多時候又係佢有某一兩種嘅一個常見嘅 pattern 去到睇好多嘢，即係頭先講可能好災難化、非黑即白嘅嘢啊，即係佢覺得只要唔係 A 就會係 B 啦，但係其實個世界唔係得兩面噶嘛，好多時候我哋就係點樣可以同啲病人去揾翻佢哋一啲好常見嘅呢啲咁嘅 pattern，或者失眠都係，一失眠我就諗啦，哎呀〜我而家失眠，咁我聽日就會唔夠精神啦，唔夠精神我就會表現得可能返工工作或者返學表現得好差啦，咁又會俾老細鬧啦，俾老細鬧又容易俾人炒啦，呢個就係好常見我哋話失眠嘅病人咧，咁其實佢越諗咧又越緊張啦，越緊張又越難入睡。
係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就係會揾呢啲你頭先個性格嗰方面都係有影響，可能就係頭先個樽嘅大細，有人可能係天生大啲，人天生細啲，導致佢個諗嘢都可能會有。即係會容易啲去到諗埋，即係去到有好多唔同係啦咁樣。你攞咗牌之後，可唔可以揾你睇醫生啊？係咯，好似好。我想問你，你可唔可以睇朋友㗎？一個心理醫生。咦係喎，呢個係題外話，勁題外話。我呢個其實係就應該唔會鼓勵，即係咁樣睇咯。咁始終點講咧？我哋有第三個嘅，即係有多重嘅身份咯。即係我哋唔已經心理醫生應該係即係你同佢之間個信任好緊要噶嘛，咁佢要同你係叫做互不相識啲嗰個信任嗰個。最理想嘅關係就係我係一個 therapist，你係一個嚟 seek help 嘅人，呢個係最理想嘅關係。即係如果我哋有多幾重嘅身份咧，咁可能就冇咁純粹咯呢件事。咁有冇病人會同啲醫生搞埋一堆嘅？呢啲，所以係要講得好清楚，即係啲交換啲 contact 啊，係啦，呢啲就唔可以。好遠啊！我哋即係我哋翻返嚟今日先。唔係，我想知道埋啊，其實知道埋有冇俾人釘牌嘅？呢啲就係嚴重，因為其實好常見嘅呢啲，即係病人對，因為佢知道晒佢心裡面嘅最脆弱嘅嘢啊嘛。同埋佢會覺得佢係有個人可以依賴，即係好容易產生一種錯覺。佢覺得你幫我解決咗好多嘢，或者我可以依賴你，有好多嘢都可以放俾你。係啦，咁佢就會好多時候有個錯覺，就係以為佢中意。咁心理醫生唔可以靚仔靚女噶咯喎。即係個風險會再大啲，即係佢又解決到問題，我又可以依賴佢。又高大，係又靚仔，之後又好睇，咁我仲唔中意佢？我中意邊個？咁點算啊你？係咯。定係你將自己整翻樣衰少少先啦，識肥自己先可以做。好，我哋翻返嚟我哋嘅主要 topic，就係究竟性格可唔可以改變？唔係，我哋其實最主要想講究竟性格問題係咪一個 excuse of 一啲你嘅唔好嘅嘢咯？即係我唔知你身邊多唔多人係會話，唉，我性格問題啊，所以咧我咁咯，然之後就 justify 晒所有嘢，冇 reflect 自己啦，亦都冇諗下次可以點樣做好啲咯。咁我覺得即係我哋今日嘅主軸喺呢度啦。係啊，一日要3成咯。係啦，咁我就覺得，因為我係一個好常 reflect自己嘅人嚟嘅，咁我就唔 get 點解啲人可以話自己係性格問題，咁就解釋晒所有嘢。係啊，同埋佢哋會賴晒落性格問題之後，就唔會諗一個改變嘅方法咯。我覺得性格缺陷咧，首先頭先咪講人格障礙啦，性格缺陷。性格缺陷唔係一種病咧，首先即係好似缺點咁，我覺得每人都有缺點噶嘛。性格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嘅性格缺陷咯，即係頭先咁講。只係個性格缺陷嗰個影響嘅程度係大定細咯。我相信每一個人冇人個性格係完美。咁你識個即係撇除呢個心理學角度啊，你接唔接受到呢個人哋話性格缺陷，所以就冇㗎。水瓶座就係咁樣㗎，就係多愁善感。咁你會點？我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咯，但係做嗰啲嘢令到你唔開心嘅。例如你有冇例子啊？我成日遲到咯，但係我就係一個遲到嘅人咯，我就係一個冇乜時間觀念嘅人，唔好意思。即係我如果知道佢係咁嘅人咧，我唔會改變佢咯。既然佢都講到咁，我咪我用我嘅行為去到我自己調節自己嘅行為。但係因為你呢個諗法就會助長咗佢繼續覺得自己咁樣冇問題咯。係啊，我都覺得係，即係我唔會逼佢改變，但係我會同佢講你咁樣係唔係咁好咯。即係好似佢成日都唔知醒咁樣。係。呢個都係一個，就係咧，我都想分享。以前咧，我都係一個守時嘅人嚟嘅，但係當你遇到太多朋友嘅時，會遲到嘅時候咧，佢都會改變咗你自己，令到你。係啊，你會俾佢改變咗。俾佢改變咗。咁你就會令到佢覺得佢冇問題咯，但係其實佢先係有問題嗰個喎，因為你守時係應該㗎嘛。係，同埋我20年嚟都係咁樣㗎喎，跟住啲人就會話，即係我唔係20年嚟都係咁樣啦，但係即係就會我不嬲都係咁樣㗎喎，你等下識我啊，跟住之後就完咯，就冇道歉啊，冇悔意啊。我就真係冇遇過呢啲嘢喎，所以我通常就話我咁算，我會有啲 friend 咧，可能佢係遲到嘅，知道呢個會遲半個鐘，遲9個字。咁我會約佢，咁咪遲9個字咯。所以你 coping 嘅方法就係你去就翻你嗰啲。我改變我嘅。但係你唔會想為咗佢好，然後令到佢知道佢呢個問題。如果我對你就包容啫，如果其他人嘅時候咁。咁唔關我事啊！嗰啲。即係我覺得，我哋諗得太多。佢好影響我，咁遲到呢樣嘢，咁我咪好影響我。即係如果呢個例子嘅話。係。咁你覺得 social media 會唔會加強咗你嘅性格缺陷，同埋令到你自己接受呢啲嘅性格缺陷，然之後唔改變啊？我覺得係會㗎。我都覺得係會嘅，因為依家越嚟越多嗰啲 ADHD 嗰啲片啊，即係如果係要確診嘅話，係真係要去確診㗎嘛。但係依家好多嗰啲片就係話，哎呀我咁樣有 ADHD，然後啲人就會自己喺度話自己有咁樣。咁你又點樣睇呢個行為呢？
即係其實我覺得 ADHD 呢啲，我哋話唔同嗰啲 psychopathology 啊，即係啲心理疾病咧，其實都係睇翻當時個社會嘅 norm 去做決定嘅，好多時候好多嘢。即係例如有啲例子係可能你喺香港佢可能好細個，咁佢就 diagnose 咗 ADHD 咁樣啦。但可能佢呢個行為去到美國頭先唔同嘅國家咧，其實佢只係嗰邊嘅 norm 嚟嘅啫。即係有啲嘅例子係可能佢相對嘅啫係啦，係相對性嚟嘅。即係好多時候可能喺香港咧，有啲小朋友佢會覺得哇好喐動啊，好活躍啊咁樣，咁可能就 diagnose 咗 ADHD 啦。咁但係其實可能好多時候佢哋去到外國咧係根本冇，甚至冇其他老師啊嗰啲會覺得佢係一個 ADHD 嘅情況，即係佢本身只係活躍啲。你拍落去嗰堆人係咁樣，但係你有少少唔同，咁你就好似有病咁樣。即係醜小鴨嘅概念咯。我覺得講得好好喎。唔係咩？醜小鴨佢本身係一隻鴨，佢冇問題噶嘛。佢喺啲鵝隔離，所以佢咪好似好核突咁樣咯。總之好多時候都係啲環境嘅因素都會有影響到咯。同埋我覺得而家多咗好多聲音係你要接受自己係咁嘅人咧，embrace 自己啦。咁大家就會更加信奉我係一個咁嘅人，我 I'm born this way 啊。係啊，我就係咁噶啦，冇得變㗎咁樣。係啦，跟住就會鼓勵大家唔好改變人哋咯。但係有啲嘢當你影響到人嘅時候，可能係一個你要變嘅信號咯。係啦。而唔係你可以用呢個自我意識去概括你嘅缺點咯。即係譬如例子係我係一個點講好咧？我係一個少少 socially awkward 嘅人嚟嘅，但係我係一個咁嘅人，跟住我就會唔開心。點解個個都唔帶我出去識朋友嘅？如果個個都對你咁樣做嘅時候，可能就係你嘅問題咯。咁你嘅問題就你要自己解決㗎啦，就唔可以話因為我係咁就係咁。係啊，係人哋唔接受我咁樣咯。係啦，因為嗰啲人好容易就會話，咁我係咁，人哋唔接受我係人哋嘅問題咁樣咯。咁但係我同時，你作為你見到你身邊有人，你唔係好中意嘅位啦，你都唔好要改變人咯，因為佢唔想改變就係佢嘅事。係啦，好多謝我哋今日嘅臨時突然之間臨時心理學家。等佢出嚟有排，大家想揾佢睇醫生嘅話，可以 DM 我哋。我哋今集唔會出佢個名嘅，因為佢仲係學生，所以我哋費事暴露佢嘅身份。冇錯。拜拜。完啦。好啦，拜拜。